咗啊！唉，都就嚟斬頭咯，咪由得佢咯。哇！啊，你又行刺又劫獄，咁算唔算係多才多藝咧啊？點解咁大意啊？今晚你嗰兩個丫鬟保鏢冇跟到嚟咩？咁你唔試下吉埋嚟，你唔知噶。喂，停手！你做咩啊？我有嘢同佢講，你收翻埋把劍先啦。我去宋世傑，你啊，死過嚟啊！死咗我點入嚟啊？不過你要我開咗道門入嚟踎低同你傾下偈都仲得。好，嚟，點啊？中咗宋世傑啦！就係你呢片人啊，令我年中都唔知要換幾多把扇啊！宋狀師啊，我兩父子自問未人得罪過你乜嘢啊？點解要逼到我埋牆角啫？何況你應承過我，話同我搞掂噶嘛？錢我俾咗你啦，點解而家你又？佢就話唔明啫，連你都唔明嘅。即係為咗區區嗰啲臭錢要下流啊！你應該話我比你想象中更加貴。宋世傑，我問你一樣嘢，你坦白咁答我，你夜晚瞓得好唔好啊？你瞓到咩？咁啊，講真，我間唔中咧都會失眠噶。好，我話你聽，如果你想醫好你嘅後天性失眠嘅話，咁我勸你回頭是岸啊！我啊間唔中失眠啫，你啊就嚟長眠啦。不過咧，即係你呢個咩鎮？你嗰個叫做啊鳳來鎮係嘛？我諗可以出到你啲咁天真嘅人咧，一定都係一個好地方。你話我無無聊聊，我都會打算去嗰度行下。你唔好嚟啊！你千祈唔好嚟啊！你搬這個大鳳來鎮啊，嗰陣都會俾你整到污糟晒啊！咁你又何必踩出嚟整污糟自己對腳咧？喂，你喊乜鬼啊？我累咗你啊！我唔應該俾龍叉師爆出嚟嘅。好啦，收場慘淡啊！你唔好喊啦啊！喂，靚仔，你係咪覺得我好卑鄙咁咧？如果唔係你咁卑鄙啊，我爹又點會俾你呃到啊？你唔好喊啦！我唔知啊，我係淨係知道黑啊唔係全黑，白又唔係全白。如果你以為係咧，只不過係你眼珠又唔夠黑，眼白就唔夠白。就係你呢啲咁天真嘅人啊，以為下黑白分明，而家唔單止累埋自己啦，仲累埋你老豆添。你唔好再喊啊！僆仔，你以為真係舉頭三尺有神明啊？我話你聽，如果真係有，我宋世傑就唔會身光頸靚，縣官大老爺又唔會肚滿腸肥啦。我話俾你聽，天下烏鴉一樣黑，我又黑，佢又黑，個個都咁黑。你黑係你自己天生嘅，我哋黑係因為我哋嫌白想染，得唔得啊？話你知啊，我哋鳳來鎮嘅人係鳳來鎮，你咁中意，你唔翻去？我話俾你聽，出到嚟就係邊個有錢邊個話事，人名，哈，睇你有冇錢呢？嘿，我先唔信啊！我唔信天下嘅人都好似你咁黑啊！啊，真係，即係你呢種天真，我點講咧？真係天真到我都有啲唔捨得俾你死嘅。你早啲留喺你個乜乜鎮度做下少爺仔咪好啦。聽日就斬頭啦，咁我點出去啊？天下烏鴉一樣黑，你兩父子就一樣笨嘅。我啱啱先講啊嘛，人名哈，睇下你有冇錢嘅啫。咁你嘅意思係話？咁仲要睇你捨唔捨得啦。喂，爹，唔好俾錢佢啊！唔得，唔俾啊！唔俾！你而家可以死心啦，我可以殺佢啊嘛！喂，冇啊！唔好殺佢，自己放我！可以殺佢，你放我！你放我殺埋你啊！你唔好啊！你唔好殺個仔，你殺佢不如殺我啦！你冷河就冷河，你兩個我都殺埋。唔好啊！你殺宋世傑，即係等於殺我兩仔爺嘅咋？佢明明喺公堂上邊度黑白，邊度你哋要問斬喎！你唔明白啦，佢一調轉咗嚟幫翻我哋啊！咁我殺咗佢再救你兩個，唔係一樣咩？梗係唔一樣啦！佢救我係正大光明，你救我哋係逃犯嚟㗎。我唔理，我殺咗你！喂，你唔好用劍指住我爹喎！你哋點解喺呢幫住佢啊？因為佢要留翻俾我啊！留俾你做乜嘢啊？邊有人好似你咁傻㗎？你咯，你咪同我一樣傻咯！宋世傑，
今日你放虎歸山，第日我一定嚟揾你，替叉燒包報仇。好咩啊？放虎歸山係嘛？好玩好玩好玩！嗱，只要你肯出雙倍價錢，聽日喺公堂上買我一句說話，我就放你兩副，唔係，係兩隻老虎歸山。我俾，你哋兩個都係癲噶！大俠，我真係好有興趣知道，究竟你殺過人未嘅咧？我次次都係見到你拔劍拔得好威風，跟住就，你淨係識吠，識唔識咬噶？總有一日，我會用呢一把劍吉入你嘅心口。嗱，宋唐師，剛才你睇到啦，我不惜以血肉之軀為你擋呢一劍。咁喺公堂上，你可唔可以打翻少折頭俾我哋咁樣？咁一定要啦，陸老爺，係嘛？我聽日要打折頭俾你。多謝。一係救你，一係救你嘅仔。你話救邊個啊？十足。咪係咯，陸老爺，我哋做生意都要打本噶嘛。而家又要去買線啦。我唔信你宋世傑可以一句說話扭轉成件事。大人，宋同師，你有咩說話想講啊？一句話，講啊！陸一魚兩父子係無辜嘅，咁就無罪釋放啦！退堂。